大家好，我係你嘅星咧主持人阿星，好耐冇見啦，差唔多1個月啦。雖然已經係追月，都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啊！今晚講咩呢？今晚當然就係講翻呢，我哋之前拍落嘅系列同 AI 鬥股嘅最終回啊！總結算啦之前嗰2期咧，我就喺 Facebook 咧出咗成績啦。其實大家有睇開都知道啦。其實喺前個禮拜咧已經係大局已定㗎啦。所以點解我話興取 AI 咧？因為前個禮拜恆指嗰個禮拜就算俾佢追到晒咧，咁我都已經超咗分㗎啦。所以基本上咧冇乜懸念啊。今日想講咩咧？咁當然講翻臨尾嗰3隻先啦，比亞迪Snowflake 同埋 Rocket Lab 啦，係咪？咁 Rocket Lab 咧其實喺Sophie 嗰個禮拜咧上咗分㗎啦已經。因為佢而家嗰個現價咧已經遠超我嗰個目標㗎啦，1個月啦。而家佢而家到57個幾㗎啦。咁我有持有嘅而家 OK 啊。比亞迪咧AI 就話咧好難升穿110，咁我就話咧，因為我講嗰陣時咧大概105到啦，我印象中咁就定107咁上下嘅，我唔記得咗係咁上下啦。佢就話咧好弱晒，可能升穿110，我就話咧一定會有反彈係嘛。可惜1個禮拜同埋1個月嘅高位咧，咁都唔到目標話，佢的確有反彈㗎，佢去到115個半㗎。不過我話120咁唔到，爭少少啦咁但係現價咧應該都同我哋建議買入價都仲有少少利潤嘅，應該有微利嘅。不過呢個唔緊要啦，所以咧 AI 攞翻1分。咁 Snowflake 咧，其實咧就1個月高位咧就242蚊啦。咁今晚都翻上去嗰啲仲上位置。咁我就話250嘅，咁 AI 咧就俾咗個 range 210到250，咁我當佢啱啦，咪俾埋佢2個分。最終咧11-8，小弟贏咗嘅。好啦，咁想講咩咧？唔係話我呢個 AI，而係咧想講下咧，其實經過咗10隻股票咧，想做個總結啊。AI 咧，我見到有啲咩弱點咧？我哋唔好講缺點我哋講佢咩弱點。大家有睇開嘅話咧，應該會知道開頭嗰幾隻股票咧係由觀眾提問嘅。咁好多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冇睇開嘅喺一個我自己唔係咁擅長嘅領域，同 AI 咧當時咧係都叫有來有往啦，係嘛？你一拳我一腳咁啦，叫做咧就打成平手，拉到均勢叫做嗰陣時好接近嘅。好啦，去到一啲我相對熟悉嘅範疇啦，去到銀娛啦，有朋友問銀娛啦，咁銀娛我攞咗2分啦連續。咁就 Sophie 我就唔識嘅本身，但係 Sophie 咧好彩就係咧佢一隻咧波動性比較高嘅股票喺嗰個時候，咁我亦都攞埋嗰分。咁跟住好啦，臨尾嗰4個咧都係相對咧比較上我自己有睇開啦，或者比較熟悉嘅一啲資產市場咁樣啦。咁亦都咧俾我連攞咗好多分。想講咩咧 ？AI 咧而家嘅問題就在於，因為咧我哋今次嘅測試嗰個範圍咧係1個禮拜同埋1個月啊嘛，我哋冇話3個月啦、半年冇話一啲比較中長期嘅部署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 AI 咧俾出嚟嘅一啲建議或者一啲指示咧，相對地咧個範圍係比較窄嘅，係比較咧難操作添，甚至乎係嘛？我一路拍片嘅時候一路都有講啦，佢係嘛佢指示價其實咧仲高過而家嗰個現價嘅係嘛，或者叫高過買入價嘅。咁點做咧？做唔到係嘛？咁有少少混亂其實。咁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咧就係話啦，當佢遇到一啲波動性比較高嘅股票嘅時候咧，譬如咩頭先講啦 Sophie 啦，咁就Rocket Lab 啦，係嘛？比亞迪呢啲咧比較波動性比較高嘅股票嘅時候咧，佢咧如果仍然沿用住一啲相對保守嘅策略嘅話咧，好容易忽略咗一樣嘢叫咩咧？叫市場情緒。一啲當炒嘅股票咧，其實好容易會出現一啲日價，而呢啲日價咧，當然話明日價當然就係唔值呢個價錢啦。但係唔值呢個價錢唔代表佢上唔到呢個價錢係嘛？香港嘅樓亦都一樣啦，係咪？之前大家都講過啦。19年嘅時候係嘛，21年嘅時候值唔值屯門係嘛？屯門泳池嗰邊值唔值2萬蚊一尺咧？咁梗係唔值啦，係咪？我屯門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呢啲係有一啲好典型例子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在於頭先所講啦，你有日價唔值還唔值，上到就係上到啦。AI 咧就有呢個問題，佢咧唔可以或者叫做理解唔到咩叫市場情緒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唔可以咧去嘗試利用呢個市場情緒去
突破盲腸啊，所謂係嘛？突破到市場咧，俾佢嗰個咧叫做合理嘅高位，即係話咧有機會咧最肥美嗰一段呢個升幅你係捉唔到嘅，因為你跟足佢指示做嘅話咧，佢可能去到我叫你賺3幾個 percent 一個月啦，假設啦，3幾個 percent 佢就叫你沽啦咁樣，但係原來後邊咧有10幾個 percent 喺後邊你係冇咗嘅，因為嗰啲就叫市場情緒，嗰啲咧就係叫做啲日價或者你可以叫風險日價嚇，咁但係人咧即係我哋自己操盤咧就可以咧。賺埋或者去理解埋呢啲日價，當然啦，唔係百發百中，唔係次次都得，但係起碼咧，我哋會明白到個市場嘅情緒呢一個範疇。相對地啦，調翻轉啦，喺一隻股票跌緊落嚟嘅時候，佢會有超買，會有恐慌情緒啊；升緊嘅時候會有樂觀情緒啦，跌緊嘅時候咧都有恐慌情緒。AI 咧亦都唔會理解到咧咩叫恐慌情緒，同埋佢就會見到喂一路跌喎，一路跌喎。跌到去一個點咧，個市場覺得平啦，開始買入翻嘅時候咧，喺 AI 嘅眼中咧，我相信佢仍然會覺得咧呢個係一個恐慌情緒，就等於咩咧？正如咧比亞迪一樣啦。點解大家見到佢會見到喂有機會去到85蚊喎係嘛？指示話叫你85蚊咁樣，咁我哋咧係唔會去到呢啲位置唔會睇呢啲位置指示嘅，因為太遠啦一來已經，咁二來咧亦都覺得如果你話一個禮拜一個月咁樣咧，冇乜機會去到呢啲位置。咁跟住咯，第二咧就係咩咧？第二咧就係咧 AI 咧，佢哋咧就某程度上咧，因為大家如果有睇開之前幾條影片咧，都會見到我係會問嗰隻股票嘅前景如何係嘛？跟住咧目標價諸如此類，佢咧好少會答到前景俾我聽嘅。咁呢個第一，第二咧就係話咧，佢哋去預測嘅目標價咧，都係根據以往或者一啲前人去講落嘅一啲數字，跟住然後計數啦，諸如此類。咁其實咧呢啲咧冇乜前瞻性嘅，我覺得係嘛？佢甚至乎咧係有少少滯後添。頭先我所講啦，如果一個波動比較高嘅股票嘅時候咧，佢好難咧去摸到個頂同埋個底啊！咁但係我哋自己做分析就唔同啦，我哋呢會有啲前瞻性，我哋會去預計有啲嘢會唔會發生。咁當然啦，之前我都講啦嘛，如果佢唔發生嘅，咁當然我哋錯啦。但係佢發生嘅，或者照住個方向行嘅時候咧，我哋去摸到高低位嘅機會相對較大，當然係咪？好啦，第三啦。咁 AI 係咪無是處咧？當然唔係啦，係嘛？Patreon裏邊咧都同大家講咗，我自己用 AI 揾一啲股票出嚟，佢講完一集股票俾我聽，我就會喺嗰度揾啦，係咪？再分析啦，加自己嘅一啲睇法落去啦，先至去再篩選咧邊啲股票咧就係相對地有前景諸如此類。咁近呢幾個月咧，我都係用呢個方法咧去做，咁就當然唔會信晒 AI 啦。咪有啲就AI 選股，佢揀出嚟咧就瞇埋眼仲買啦咁樣係嘛？咁我哋就唔係咁嘅，所以咧其實咧近呢幾個月咧，我哋自己成績都唔錯㗎。咁稍後睇下 Facebook 咧，我又鋪啲戰績出嚟啦，可以。咁所以咧記得啦想聽進一步分析嘅朋友記得支持小粒新聞頻道。講起新聞頻道咧，我琴日已經出咗條片咧，就講日本呢個咧換咗首相啦嘛，係咪又咁日元日股點樣走咧咁樣，大家咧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呢條片咧係免費俾訂閱會員睇嘅，即係話咧你唔需要課金，唔需要咧加入收費會員，只係需要咧撳個 free member 撳個訂閱掣就可以㗎啦咁呢條咧係免費嘅，咁每個月咧會有1至2條咧會員福利啦，所謂係嘛？咁大家都去睇下啦，因為 YouTube 咧我其實呢排放假咧。我覺得好開心講真係嘛？短期內咧，可能我都會可能間中會出啦，係嘛？可能或者唔出啦，都唔頂㗎，係嘛？咁繼續放下假先啦。反正係嘛？呢排你話講樓係咪有咩好講咁樣就冇咩好講，我真係覺得係嘛？樓市而家個數字。嗰啲資訊係嘛？究竟個透明度成日都講幾年啦，有冇改善咧？有冇進步咧？係嘛？咁如果冇嘅時候，咁講嚟做咩咧？係咪先？咁有嘅，咁大家信啲數字咪得咯，都唔使我講啦，係咪？咁至於你話喂而家好似話啲銀行壞帳好多喎，係嘛？咁咧嗰啲壞帳銀行所謂有冇用咧？咁樣呢個咧就係我週中咧喺 Patreon 裏邊咧想講嘅一個話題，究竟喺香港設立壞帳銀行可唔可行咧？係嘛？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我哋咧有機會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
想聽更多分析嘅朋友，請支持我哋 Patreon。想揾我嘅話，可以喺下面聯絡方法度揾到我㗎。